點解成日都係咁噶？我已經夠慘噶啦，連行路都會跌親，我仲可以做啲咩啫？呢個喊得咁凄涼嘅女仔就係傷心啊！佢成日諗嘢都好悲觀，覺得自己好似頭頂永遠都有個烏雲跟住佢咁，成日都會喊。死啦死啦，點算好啊？流晒血啦！呢個就係阿驚啦，成日都中意亂諗嘢，咩都驚一餐，就好似今次咁，嚇到佢腳都震埋。我忍夠啦，我齋忍夠啦！點解我會有個咁蠢嘅 friend 㗎？咁大嚿石頭你都睇唔到，你咪傻噶！睇到佢成個人紅撲撲，就知道佢係阿嬲啦。佢同個名一模一樣，無論發生咩事都中意發脾氣先，邊個都要嬲一餐。冷靜啲，我有膠布啊，黐住佢就冇事噶啦，跌親都係為咗令你更堅強啫。而呢個就係阿 Lot 啦，佢永遠都係咁開心，無論發生啲咩事都會向好嗰方面諗。睇佢笑得幾燦爛就知啦。你竟然有隨身攜帶膠布，真係冇諗過啊！太勁啦！呢個就係 surprise 啦，見到佢隻眼碌到咁大，就知道佢好意外啦。驚訝嘅影響通常源於意外嘅事件或者信息，呢種情緒可以係正面，例如驚喜，或者負面，例如震驚。哇！你就咁黐張膠布得唔得噶？佢乾唔乾淨噶？咦，佢會擺好耐咁嘅。呢個露出一副嫌棄嘅樣就係 disgust 啦。佢成日對一啲特定嘅物體、情景或者行為反感或者拒絕，好似今次咁，阿 Lot 貼心攞張膠布出嚟都要嫌棄人哋。以上就係人類嘅6大情感啦。呢6種情緒各具特徵，對人類嘅行為同埋決策都有深遠嘅影響，有正面亦都有負面嘅情緒，但佢哋對我哋有唔同嘅好處，例如自我保護、釋放壓力等等，亦都係我哋不可或缺嘅情緒。佢哋唔單止反映咗個體嘅內心狀態，有效地理解同埋管理呢啲情緒，亦都有助於提升心理健康同埋人際關係。